咁你就乜都唔使憂啦，係咪啊？咁好啦，孫傑呢翻去屋企之後，果然係遵照主人家吩咐嘅辦法，準備咗啲飯焦，半夜起咗身，靜靜咁匿埋一二角就等嗰個美人嚟啦。五更過咗之後，個天就慢慢光，突然之間，只見有個人影喺天井嗰度閃咗一下之後入咗廚房。哦，佢嚟啦！佢嚟啦！孫傑即刻趷高腳踭，跟住嚟到廚房門口，縮埋個身，伸出半個頭向裏邊一裝。各位，孫傑裝到乜嘢呢？聽日至講。琴日講到孫傑啊，等到五更過咗之後，突然見到一個人影喺天井嗰度閃咗一下之後，就入咗廚房。哦，佢嚟啦！孫傑即刻趷高腳踭，跟住咧行到廚房門口，縮埋個身，伸出半個頭向裏邊一裝。哇！見到個美人喺度洗緊米，孫傑正式係神不知鬼不覺咁樣行埋去佢身邊，突然兩隻手出力攬實佢，跟住塞咗嚿飯焦入去佢個口處，再捏住佢兩邊腮，夾硬要佢吞咗落肚。嗰個美人猛咁一邊掙扎一邊講：郎君啊，你放手啦，你放手啦！我已經食咗人間煙火啦，忍唔到刑噶啦。等我慢慢講你知啦，慢慢講你知啦吓。孫傑知道佢唔會呃自己嘅，就放開咗手。嗰個美人羞羞答答咁啊，對住孫傑啊行咗個禮啊。孫傑咧亦還翻個禮俾佢話：請問娘子，小人同娘子非親非故，點解你要日日嚟同我煮飯啊？今日得見尊容，請娘子賜過。美人笑咗下話：妾有苦衷，如果我唔講你知，又怕你追問；如果講俾你知，又怕嚇親你。咁我想報恩都唔得啦，你話點好啊？娘子，你言重啦。我孫傑雖然窮啫，但係自問窮都係窮得有骨氣。唔知道我幾時有恩於娘子呢？如果你唔肯講，我會疑心你係咪認錯咗人，而真正對你有恩嘅人呢，反而得唔到你嘅報答。咁我孫傑無功受祿，個心又點會安樂啊？唉，孫官人，你真係老實噶。我並唔係唔想同郎君講明白，不過呢，我係怕我哋唔係同類，會引起人哋閒言閒語咁啫。我又怕你唔體諒我嘅心思，反而使我報唔到恩，所以我一直都冇同你講清楚啫。我諗住等你知道我唔係全心害你，然後先至同你講嘅。點知一個月都未夠啫，就俾你捉住咗咯。唔通我哋真係有緣分？娘子啊，你千祈唔好多心啊！我頭先講過，我雖然窮啫，但係我窮得係有骨氣嘅。就算娘子你係妖魔鬼怪啊，我都信你唔係嚟害我嘅。美人聽完孫傑呢番說話，佢冇出聲。過咗一陣，佢又笑住講啦：郎君啊，咁你話我係人，抑或係妖魔鬼怪啊？你唔係天人，就係神仙咯。你唔會係凡人嚟嘅，
世上冇錯係有妖魔鬼怪，但係都化唔到娘子你咁嘅人才嘅，更加冇娘子你咁嘅仁德仁心啦。唉，孫官人，人哋話你口笨舌笨啊，唔識講嘢喎，我睇唔係啊。哦，可能係我福至心靈啫。郎君唔怕講啊，我的確唔係人類嚟㗎，不過我冇咁嘅道行做仙人，只有唔至於係妖魔鬼怪。你記唔記得啊？尊夫人在世嘅時候唔係救嗰個田螺咩？本來我姓羅，單名一個元字，住喺淮河岸邊。因為嗰次大水俾大浪咧沖咗入嚟你屋企，咁洪水退嘅時候，我係嚟唔切走，好彩得尊夫人珍惜撫養我。後尾你娘親病重，話要食田螺肉，又係尊夫人諗計保住咗我嘅，唔係嘅話，我早就成咗你娘親嘅腹中之物啦。大德大恩，我呢一世都會記住嘅。諗唔到尊夫人咁早就魂歸地府咯。我見你咁孤單可憐，就有心同你結成夫婦，幫你操持下家務，嚟報往日嘅大恩啫。孫傑聽完佢恍然大悟，佢對住田螺姑娘拜咗幾拜，話：哎呀，娘子，你使乜咁客氣啊？往日嘅事都係出於無心嘅，本來唔算得乜嘢啊。既然娘子有咁嘅諗法，我亦冇咩好講啦。不過我係個粗淺之人，點配得起你嘅天生麗質噃？再講，我屋企咁窮，你跟住我盞受苦啫。孫官人，既蒙錯愛，咁我哋就係自己人啦。你使乜咁客氣啊？但係我有件事，你一定要應承我噶。孫傑就話：娘子，既然我哋結成夫妻，未水中長，我都會應承你嘅。田螺姑娘就話：咁又唔係咩大事嘅，因為妾身道行好淺，雖然話可以化成人身，但係唔能夠離開軀殼嘅。我要受20年嘅煙火之後，先至可以完全脫開軀殼，化成人身噶。請郎君喺聽晚子時嗰陣去到河邊，攞我個軀殼翻嚟，放喺水缸嗰度，用啲清水浸住，1個月換一次水。呢件事你千祈唔係俾人哋知道啊！你做唔做得到啊？我以為咩事咁交關，原來係舉手之勞嘅事。你放心啦，我實做得到嘅。咁呢一日，田螺姑娘幫孫傑做齊晒啲嘢之後咧，仲係翻到河邊。好啦，到咗晚黑，孫傑啊怕誤咗事啊，唔敢瞓，一直坐喺度碌大雙眼，等到子時啊，就即刻嚟到河邊。果然見到當日自己同埋劉氏放生嗰隻大田螺仲喺岸邊，於是就好歡喜咁執起佢就翻屋企啦。佢又照住羅元嘅吩咐嘅說話做掂晒，先至去瞓覺。第二日一天光，孫傑聽到廚房裏邊有人喺度傾緊偈，佢心諗好奇喎，行入去一睇啊，原來羅元呢仲帶咗2個妹仔嚟添，佢哋喺度夾手夾腳煮緊飯，洗緊菜。羅元一見到孫傑入嚟，又是多謝咗一番，
然後叫嗰兩個妹仔過嚟拜見咗孫傑。孫傑更加歡喜啦。咁從此之後啊，羅源就住喺孫家，同孫傑結成夫婦。自從羅源嚟咗之後，孫家就慢慢興旺起嚟啦，唔憂食又唔憂着嘅，加上羅源又好會持家嘅，搞到個家咧揼揼掂，兩夫妻咧真係樂也融融啊！連嗰啲財主大戶啊都擒得佢哋。從此之後，孫傑咧亦唔使去幫財主打工咯嘛，就喺墟鎮嗰度開咗間米鋪仔，韌韌腳咁啊做起生意嚟啦。唔到3年嘅時間，孫傑就成咗呢一帶嘅有錢佬添。佢為人啊本來係好仁慈大方嘅，而家發咗達之後啊更加樂善好施，無論識與唔識嘅，凡係有人嚟求到佢都冇話唔幫喎。好彩羅源啊神通廣大，唔停咁啊同佢搬啲銀兩啊米啊咁啊接濟人哋，唔係嘅話，我睇百萬家財都唔夠佢散。於是乎，孫傑夫婦喺嗰一帶就出晒名啦，個個都將孫傑咧叫做孫善人。如果邊個都唔識呢個孫善人啊，真係好人都有限啦。孫傑兩夫婦快活就夠晒快活啦，不過有樣嘢咧硬係咧就硬住個心。乜嘢事啊？原來羅源嫁咗俾孫傑之後咧，仲係未生到個仔啊，同佢接香火，睇住過咗10幾年啦。孫傑啊心急到死，成日咧閉翳到咩咁啊，愁眉苦臉，唉聲嘆氣。佢對羅源話：唉，娘子，我自問冇咩做過對唔住人嘅事，我一向都濟難扶危，點解蒼天啊連個仔都唔賜俾我嘅呢？羅源就唯有用好言嚟相勸，叫佢唔使唉聲嘆氣嘅，只要立心好善，蒼天啊實會賜福俾佢嘅。咁講，咁孫傑自己就知道呢樣嘢急都係急唔嚟嘅，就唯有今年啊望出年，出年就望後年係啦。各位，好似孫傑咁仁慈啊，蒼天啊又點會要佢絕後嘅呢？不過咁時機係未到啫。其實老天爺咧已經同佢準備咗個仔㗎啦，時機一到啊，就會命令仙官送嚟俾佢噶啦。咁係乜嘢時機啊？咁我就唔講字啦。嗱，前幾回咧我講過嗰隻福鼠啊，咁而家要翻轉頭講翻佢先噶咯。自從一隻福鼠俾嗰條老蛟啊拆咗間廟之後啊，知道自己香火快滿啦，亦就唔計較咁多，乾脆疊埋心水啊，翻入山裏邊拜見佢師傅文美真人，將呢件事嘅經過前後咧就講晒俾師傅知。文美真人就對佢話啦：徒兒啊，好似你咁嘅出身咁低下，只有咁嘅道行，都算係難得啦。人哋仲以為修煉咗好耐添，但係你要轉化成人形，仲要經歷好多磨難嘅。你記住，一定要持之以恆，唔好中途而廢啊！福鼠就話：弟子明白啦。弟子出身低下，自從師父收留咗之後，又受咗千載香火，雖然唔敢講有乜嘢道行，但係亦算得係有幾分人性。以後無論遇到乜嘢磨難，我都唔怕，捱得到就係師父你俾我嘅大恩大德，捱唔到，弟子亦唔會怨師父你嘅。
都係怪自己蠢鈍係啦。文美真人就講啦，哈哈，你有咁嘅決心同埋毅力，都算得係物類裏邊嘅奇才啦。將來你嘅前途係不可限量嘅。而家係你人畜交界嘅緊要關頭，我打算寫份文書去地府轉輪殿，請佢哋送你轉入凡胎，揾一個善良嘅人家投胎入世。你一定要立定宗旨，明心見性，千祈唔好為利欲所引誘，唔好俾財色迷住，要見義勇為，疾惡如仇，諸善力行，百邪遠避。只要機會一到，就會有人導你出世噶啦。你要記住我今日嘅呢番說話。我咁多弟子裏邊，就算你最有福氣噶啦。福鼠聽完師父呢番說話，佢好感動啊！師父，弟子一定謹記。不過我有件事仲唔明白。頭先師父話，機會一到就有人導我出世，唔通師父你以後就唔理弟子啦？弟子承師父教訓提攜，恩同天地，我唔想再拜第二個師父啊！唉，你都傻嘅。師父同徒弟係一種緣分嚟啫嘛，緣盡咯就要散噶啦。即咁，你又唔使咁着意嘅。道理嘅人呢，都係我嘅師兄弟嚟啫，你又多咗個道行高嘅師父，有乜唔好噃？文美真人講完，即刻寫咗份文書，就派咗個力士送去地府。閻王爺睇過之後，查咗下生死簿，查到河南孫傑平時積咗唔少陰德啊，救咗好多人。知而家仲冇仔女，就可以叫福鼠去投胎啦。咁講，於是即刻回咗文俾文美真人，跟住命令輪迴師送福鼠下凡投胎啦。話說呢陣時孫傑夫人已經懷胎10月，呢一晚佢發夢見到有位仙官送咗個黑色飛禽嚟俾佢，仲對佢講：你夫妻行善多年，感動咗天心，閻王派我嚟送仙禽俾你做仔。呢隻仙禽係前程遠大啊，不可限量嘅。你哋要俾心機養大佢啊，唔好代薄佢啊。咁呢個仙官講完呢，放開隻手，嗰隻仙禽呼一聲啊，飛咗入去佢個肚裏邊。孫傑夫人一扎扎醒咗，即刻覺得個肚好痛，唔到半個時辰就生咗個眉清目秀嘅肥仔出嚟。孫傑兩公婆啊歡喜咯，諗起發夢嘅時候見到嘅情景，知道呢個仔咧係有仙根嘅，就更加開心啦。於是同佢起咗個名叫做仙賜。好啦，咁光陰似箭啊，日月如梭啊，眨下眼仙賜已經10歲大啦。孫傑夫婦啊請咗個先生啊教佢讀書。呢個仙賜啊真係天賜咁聰明嘅，到咗14歲就將古今嘅書籍啊通通都讀過晒，成咗嗰帶有名嘅神童。一傳十啊，十傳百啊，傳到州官都知道。州官就即刻派人嚟請仙賜去州府嗰度啊幫手咯。孫傑覺得自己個仔咧仲係好細個啊，就唔肯應承。州官就以為佢哋唔俾面啫，就親自嚟到請添。哎呀，孫傑真係受寵若驚。佢講明唔係話唔俾面，就咁解釋咗一輪。點知道州官叫咗仙賜出嚟，親自問咗佢好多嘢，
先至都一一答對晒。州官知道佢係有真才實學嘅，幾大都要請佢去幫手。佢對孫傑講：孫先生，你仲係將公子當細路仔啊？佢冇錯，仲係好細個，但係佢才學淵深，連大人都比唔上佢啊！如果佢能夠幫我主持下案牘，一定能夠造福鄉民，為民除害嘅。1-2年之後，下官仲要保舉佢入朝，到時啊，佢更加可以大展奇才咯。孫傑見到個州官咁有誠意，咩都冇計啦，同夫人商量過之後，應承咗。州官啊，梗係歡喜咯，馬上帶咗先次啊翻去州衙門。咁從此之後啊，州官處理政事啊，事事啊都要同先次商量一下，徵求佢嘅意見。先次見到州官啊咁睇得起自己嘅，亦就盡心盡力。唔到1年嘅時間啊，呢個州就有咗好大嘅起色，人民安居樂業，啲百姓啊好感激先次啦。嘿，州官啊更加中意啦。2年之後，真係保佢先次上朝，皇帝又封咗佢做左大夫。嗰陣時啊，先次仲未夠20歲，真係少年英俊啊！朝野上下冇話唔稱讚佢嘅。咁一嚟，有好多達官貴人都請咗媒人嚟向佢求婚啦。啲先次呢少年老成，心諗自己既然身列朝班，咁就要一心一意以江山為重，以國事為先。況且自己仲咁後生，就唔想咁早成親。於是佢就用未有父母之命，唔敢擅自作主為理由呢，拒絕晒嗰啲媒人。點知道有個叫做白高嘅上大夫，佢的確好中意先次，搞到親自上門啊，揾到孫傑夫婦啊當面求婚添。孫傑夫婦亦聽人哋話白高個女呢都幾有才德嘅，咁就應承咗落嚟啦。仲商量定第2年嘅3月中成婚。俗語都有話：天有不測之風雲，人有霎時之禍福啊！且講白高歡歡喜喜走咗之後，就疊埋心水啊，等住送個女過門㗎咯。點知道呢一日，佢個女惠姑啊突然間瘋瘋癲癲咁亂咁噏嘢，仲披頭散髮咁啊嘈住要衝出門口，啲近身妹仔點拉都拉唔住佢。啱好白高呢散朝翻嚟，見到個女咁嘅情景，知道佢梗係中咗邪頂啦，就大聲喝佢話：喂，你係乜嘢妖人喺度為非作歹？你都唔問一下我係邊個？我白高世代忠良，冇做過對唔住人嘅事，上界神仙都唔敢對我點啊！何況你一個小小嘅妖魔，你好快啲躝啦！唔係我就即刻請仙凡2界嘅帝君嚟處置你，到時啊你後悔都遲啦！白高講完，惠姑果然定晒眼，乖乖地咁行翻入自己間房。個個都以為佢冇事噶啦，點知到咗第3日，惠姑又是發作啦。各位，惠姑到底係中咗乜嘢邪呢？原來啊係嗰條喺灌口拆咗福鼠廟嘅老蛟龍咧上咗惠姑身。咁又係啦，前面唔係講過平和老龍啊搬咗幾座大山擲住佢喺海底嘅？點解呢條老蛟又出到嚟啊？係咁嘅，平和嘅師傅縹緲真人啊，奉咗老君祖師之命啊，嚟到灌口同埋二郎神一齊辦理平和老龍移山填海呢單案，將原有嗰啲海水啊變成一個大鹽井，
喺鹽井嘅側跟又挖咗個火井啊，咁啊等啲老百姓煮鹽嘅時候方便啲。咁啱呢個火井下邊呢，就係擲住老窖嘅地方嚟嘅。咁當佢哋動工嘅時候，一下疏忽，老窖就乘機走咗出嚟啦。嗱，各位，咁老窖走咗出嚟之後，佢諗住點呢？聽日繼續講。琴日講到平和老龍嘅師傅縹緲真人奉咗老君祖師之命嚟到灌口同埋二郎神一齊辦理平和老龍移山填海呢單案啦。咁佢哋將原有嗰啲海水改成一個大鹽井，喺鹽井嘅側邊呢又挖咗個火井，等啲百姓呢煮鹽嘅時候方便一啲嘅。咁啱喺呢個火井嘅下邊呢，就係擲住老窖籠嘅地方嚟嘅。咁當佢哋動工嘅時候啊，一下子疏忽，老窖籠就乘機走咗出嚟。跟住佢又打聽到福鼠呢已經投咗胎，做咗孫傑嘅仔啦。咁而家呢，孫傑又要做伯高嘅女婿，佢仲喺朝裏邊做咗士大夫添。老窖就心心不忿啦，要揾福鼠報仇咯。於是佢又化妝咗鬼魂，上咗伯高個女惠姑嘅身，佢就威脅伯高退咗呢門婚事，如果唔係咧，佢又會搞震噶啦。咁講，伯高啊急到咩咁啦，又請醫生又請法師翻嚟同個女睇，睇極都冇用。呢一日伯高散朝之後，坐住馬車翻屋企，經過街市，見到前面圍實晒好多人喺度大聲喝彩，佢就覺得好奇啦。佢就落咗車，行埋去睇下啦。原來係個老道人喺度變戲法。只見呢個老道人將一粒桃核埋喺泥土裏邊，一陣咁耐啫，就生咗棵桃樹，跟住仲開花結果添。伯高啊，睇到眼都定晒啊！嗰個老道人變完戲法之後，圍住睇嗰啲人呢，個個都掉錢俾佢。老道人一揈手，啲錢呢喺地下又飛起，落喺佢嘅手板糖樹。老道人就講啦：多謝各位，多謝各位賜咗咁多銀錢俾我。不過出家人早住塵寰啊，我要呢啲錢冇用嘅。而家就等我做翻件善事，接濟下啲窮人啦。講完，佢四周圍望咗下，見到有幾個爛身爛世、瘦到得棚骨嘅乞衣，於是佢就入手話：你哋幾個咁可憐，嚟，貧道送啲錢俾你哋使下。嗰幾個乞衣啊唔信，貧道又叫咗佢摸下自己個袋，一摸真係，嗰幾個乞衣嘅袋裏邊個個袋都有錢。啲人啊心諗啦，呢個老道人啊梗係神仙下凡頂啦。呢個時候天色就慢慢暗咗落嚟，街市上面嗰啲人呢就慢慢散晒啦。老道人一個人呢向住郊外行去，伯高就一味跟住佢，跟咗大概有3-4里咁遠啦。突然呢個老道人擰轉身對佢話：貴人啊，你跟住我做乜嘢啊？你嗰啲隨從啊仲喺街市度等緊你噶，快啲翻去啦！伯高即刻行禮話：上仙，你唔好見怪，弟子確實有事相求。係咁嘅。你唔使講啦，你唔使講啦，貧道早就知道啦。你府中近日嚟咗個妖精，打攪令千金，係唔係咧？冇錯冇錯。敢問上仙，弟子平生冇做過咩虧心事，亦唔敢得罪神明，
我點解會有咁嘅報應呢？呢個妖精，請問喺邊度嚟噶？你有冇辦法治下佢呢？望上仙賜教。唉，佢不過係灌口嘅一條老狗嚟啫，最近係俾佢走咗出嚟。好啦，我跟埋你翻去睇下啦。多謝上仙，多謝上仙。老道人講完就同埋白高翻轉頭行翻去頭先嘅街市度。白高啊吩咐車夫趕翻架車翻去先，自己啊同埋老道人一邊行就一邊傾，一陣咁耐就行到翻屋企咯。白高又叫咗夫人出嚟拜見咗老道。就喺呢個時候，佢個女惠姑啊突然衝咗入嚟，瘋瘋癲癲咁講：唉，你哋又請咗個乜東東神仙翻嚟啊？好啦好啦，等我嚟試下佢啲手段先啊！講完，擘大個口，呼咗啖氣，霎時之間成間屋煙霧蒙蒙啊！跟住平地起咗大水，眨眼之間就浸到有尺幾高啦。水裏邊呢仲有好多魚精。